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 Andrew 啊。咁啊，話說我哋上個星期六6月21號咧就去咗呢個湄南河旁邊一個叫 The River Cup 嗰度咧就有一個 launch event，咁就係 PIRSA 咧其實就係泰國咧就第3個上市發展商啦，即係第三大。咁曾經去到第一位嘅，咁後尾咧就俾佢啲對手咧咁過咗頭啦。咁但係其實咧依家佢哋都係繼續喺度奮發，就向上，希望可以攀爬翻咧去第一位。咁其實講翻啦，嗰個 launch party 咧就係去一個叫朱拉隆功嗰條路其實就係泰國最早歷史160年前嘅咧，已經係有呢條路出現噶啦。咁呢條路嗰個歷史悠久咧，咁其實好多展覽館啊，或者係嗰啲地方啊景點都有介紹過噶啦。咁講翻就係話，因為 PIRSA 咧呢個發展商咧，其實喺10幾年前咧開始入紙申請咧，就喺湄南河兩岸啊，依家係喺東面啦。東面咧其實即係大家依家熟悉嘅摩天輪夜市 Asiatique 嗰度。咁佢哋終於咧就係喺過去2年咧，就終於申請到咧，就批到一塊依家黃色，即係住宅用地。咁但係佢哋咧就設計咧就唔係唔係 high rise。曾經我都去一個 high rise 咧，咁其實佢就話喺河邊，咁但係其實河邊咧都要行大約係500米至1公里咁上下啦。咁但係佢呢個 project 咧 low rise 咧，咁其實係得7層嘅啫，咁得123套單位啦，咁有53個單位咧就可以賣俾外國人，咁所以係真係非常 low density， 咁就唔係 high rise 有300-400個單位嗰啲。咁佢哋喺東邊嗰個岸咧，咁其實佢就啱啱喺條橋啦，同埋夜晚可以睇到嗰個河景，湄南河成日有啲觀光船啊可以經過啊，未來會設計成為一啲海濱廣場，好似黃埔大家黃埔了解咗海逸豪苑啊，或者尖東嗰個形式。咁佢哋咧就調查過好多 marketing 啦，咁關於租務demand 咁樣。咁當然啦，大家都中意去 Asiatique 啦。咁依家將來7月15號咧就有一個Jurassic Park 嘅體驗館，咁係比上海個體驗館咧係大多5倍。咁所以呢個係永久嘅，就唔係以前恐龍館喺龐碰嗰度嗰個咧就協和下嘢，咁變咗係搬嚟搬去咁樣。咁所以咧喺未來裏邊嗰個要求咧，其實嗰個 demand 係非常之大，而其他發展商咧應該想跟尾咧都跟唔到嘅，因為真係冇黃色嘅地批出嚟，因為好多地咧都係皇家。咁灑燙商業區啦，切冧又係啦。碰切又係啦，咁所以變咗佢依家河畔呢啲咧，佢哋其實係一個真係好嘥心力血嘅 project。咁變咗係得50幾套賣出嚟嘅話咧，咁其實佢哋有一個真係意想不到嗰個開積嘅意思就係話，通常你得123伙嘅話咧，咁你開積其實應該得6-7種。咁佢哋咧就盡用晒所有嗰個設計師嗰個概念，嗰個 architect 真係非常勁。依家係伸展到有51種嘅 floor plan 走出嚟，咁所以咧係差唔多你每買一間任何嘅單位都係同另外人哋嘅單位係有所不同。咁當然啦，係尺寸面積間隔左右mirror 嘅唔同嘅睇法咁樣，即係佢得2個 block， 即係個 block A 一個 block B， 咁中間係一個泳池，好似華顯同埋呢個布吉嗰啲咁樣，好似行出沙灘咁樣，咁令到每家每戶咧出到嚟公共地方嗰度咧，都係可以睇得到嗰個河景咁樣嘅。咁依家大家睇到咧係大致上俾啲 floor plan 大家去參考下啦。咁如果大家需要1房1 plus 2房2房 plus 2房3房4房 penthouse 都有嘅。咁所以大家咧可以投資呢個項目咧，作為自己日後喺2027年嗰陣時可以住啦，同埋可以咧係話如果唔住嘅話咧，如果你放租出去嘅話咧，肯定好多人會爭住租或者爭住接手去買，因為絕無僅有嘅 low rise 私人 freehold 嗰個物業可以咧就喺呢個市場揾到嘅咧，真係可以嚟緊呢5年至10年都未必有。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PM 我聯絡諮詢有關嘅資料。咁佢個入場起步價只係560
9萬泰銖，咁而係俾訂金咧係俾10萬泰銖，咁然後就一路等到佢差唔多起好嘅時候咧，先至再俾3成訂金咁樣。咁大家可以片尾咧睇翻嗰日 party 嗰個少少花絮同埋介紹咁樣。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可以聯絡。多謝晒，拜拜。First of all, chapter communication is actually is a whole project of chapter communication. That means that the riverside lifestyle will that based on the Bangkok history. And how we introduce to the new project.